咁樣嘅，比較表皮嘅呢一層，佢有毛孔，係要嚟透氣噶嘛，排毒噶嘛。咁佢下邊落少少咧，呢一層咧就係痛覺神經。即係皮膚下邊就係痛覺神經啦。佢嚟到真皮層咁上下嘅啫。咁所以我哋打針嗰陣時啊，吉落去嗰陣時，一吉針嘅話係痛嘅，吉咗入去之後佢就唔痛啦，因為佢過咗痛覺神經嗰一層啦嘛。咁痛覺神經之後咧，入邊就係腠理，腠理呢一層，再入去咧就係我哋嘅內臟、臟腑、五臟六腑就喺晒入邊，就腠理入邊。用腠理呢一層咧，人體咧就起到一個保護作用嘅。咁咧啲毒素如果深咗入嚟腠理呢一層咧，佢就人體佢自己就排唔出去噶啦。咁你想佢排翻出去咧，就用我哋嘅儀器呢種方式去幫佢排啦。咁當佢點解做完我哋嘅儀器更加痛咧？就因為佢入邊啲毒素發出嚟向上邊去，佢會經過痛覺神經先至嚟到皮膚噶嘛。咁佢經過痛覺神經嗰下係咪有痛感啊？咁啲毒素喺入邊深層咁發出嚟，佢係有痛嘅。咁所以做完之後佢翻去感覺到皮外痛，佢就入邊唔痛，但係皮外痛就係咁樣啦。